Hello， 各位觀眾朋友，大家好啊！我係灣區嘅探訪阿東。咁咧，從依家開始咧，呢條視頻開始，我就會將會為大家咧拆解一個樓盤嘅優點同埋缺點，全方面咧帶大家去了解呢個小區嘅不足同埋優點，等大家咧安心置業。咁咧，今期視頻我就嚟到呢個珠海斗門呢個湖心新城呢度，呢個樓盤咧叫做同義璞玉花園，相信大家都係手機或者刷視頻睇過佢嘅廣告，低總價低首付，咁係嘛？咁多人關注呢個樓盤，咁究竟呢個樓盤有咩缺點呢？我哋先講重點，大家如果中意咗，再繼續睇落去，我再講翻佢一個優點。首先講翻咧，佢呢個小區嘅話咧，一期咧係有啲人會遷房嘅，咁一期同二期咧係分開管理嘅，咁有好多公共設施嘅話咧就唔可以共享，需要兜出去馬路入邊咧再去另外一個小區，比如話泳池啊嗰啲。咁咧第二個咧呢個缺點咧就係佢呢個小區嘅一個實用率咧其實係冇咁高嘅。呢度咧19年開始賣嘅啦，嗰陣咧高達2萬蚊一平方，依家咧降到咧1萬蚊1萬起，1萬2、1萬3一平方。價格已經降咗，小區咧已經有5、6年嘅啦。呢個戶型嘅實用率咧又比較低，88平方至91平方咧只有一個洗手間。依家好多新報建嘅呢個小區咧，75平方都可以做到3房2廳1衛啦。但係呢度90平方先做到3房2廳1衛，所以實用率嚟講咧係比較低嘅。再講翻佢呢個小區嘅一個有好大嘅一個噪音問題，因為依家咧係位於湖心新城呢個片區咧，仲有好多嘅一個樓盤同埋地係要繼續去開發嘅。所以咧，經常會有啲泥頭車會經過，引起好大嘅一個灰塵。再加上咧，呢個小區稍微靠近呢個湖心路嘅一個主幹道，所以車流量咧係比較大嘅。再講翻佢呢個小區嘅一個商業啦，商業配套嘅話咧，小區嘅地商係未好嘅。我哋如果想行街嘅話咧，就我哋小區後邊嗰條路出嚟行路，大概500米咧去到一個嘉禾城嘅一個廣場。咁如果呢個商場比較細，如果想要去大啲嘅商場咧，就去到我哋金灣嘅一個華發商都，大概7公里，開車咧13分鐘。咁如果要去到我哋一個萬達廣場嘅話咧，都係13分鐘，7公里左右。我哋小區咧位於即係2個路程嘅中間呢度。咁咧我哋小區出過去3公里咧，大概咧就可以到我哋一個白藤頭海鮮市場。中意食海鮮嘅朋友咧，就可以考慮一下呢邊嘅樓盤咧，因為靠近呢個白藤頭咧，佢咧如果開出去稍微靠近嗰邊咧，就有淡淡嘅一個海鮮嘅一個臭味咯，冇咁好。再講翻佢呢個小區嘅一個樓間距，就比較密度比較，即係樓間距咧比較近啲嘅。咁咧日頭所受到嘅日照同埋光線咧係唔係咁好，除非你買到頭排嘅一個戶型啦。如果唔係嘅話咧，咁呢個小區嘅一個日照光線咧就唔係咁足，冇咩景觀。如果係買到我哋入邊嗰啲棟數嘅話，小區陽台望出去冇咩景觀。但係咧，如果你買到頭排嘅話咧，佢冇遮擋咧，景觀就比較好，日照比較好。我長期喺大陸居住，所以咧我對於啲居住喺呢啲小區入邊咧，最大一個感受就係咧，如果佢日照啊光線不足嘅話咧，喺廳入邊日頭會好難受，長期落去咧你會唔舒服嘅。再講翻佢嘅一個醫療配套咧，附近3公里咧，目前係冇咩醫療配套嘅，但係咧喺我哋小區斜對面200米嘅距離咧，依家起緊一個社區醫院。但係咧，如果要去到大型醫院、3甲醫院咧，就要揸車13分鐘，喺我哋萬達廣場隔離嗰度遵醫五院，斗門嘅遵醫五院。咁咧呢個就對於想退休居住嘅一個香港朋友或者老人家嚟講咧，就相對嚟講冇咁好。但係咧，你話好遠呢個醫院又唔係嘅。咁咧再講翻我哋呢個小區嘅一個另外一個缺點咧，就係佢精裝交樓，但係佢精裝交樓咧就冇咁精緻，稍微咧後期咧要有啲業主睇唔過眼嘅情況之下咧，要自己執一執先至得嘅。我哋再講翻佢一個優點啦。呢個小區嘅優點咧係小高層洋樓，密度冇咁高，居住人口冇咁多，所以睇到我哋一個入住率咧依家唔算高，所以咧佢人口唔係好多，比較晚上咧比較舒適舒服。小區嘅呢個花園咧比較乾淨，
再第二個咧就係中意食海鮮嘅朋友咧，我哋小區後邊隔咗一條馬路嘅情況之下咧，有一個好大嘅一個海鮮老西區店，嗰度食海鮮咧平靚正，加工出嚟啲海鮮咧又好食，所以咧中意食海鮮嘅朋友或者去巴騰圖買翻嚟呢邊加工都得嘅，中意食海鮮嘅朋友呢一點咧就非常之唔錯啦。再講翻佢呢個小區咧，有嗰啲80平方嘅小兩房嘅一個戶型到170平方大嘅一個戶型，咁嘅話咧呢啲咧就比較適合各個需求嘅一個人群咯。想買嚟自己住嘅2個人住嘅買個小兩房就夠啦，想一家人住嘅買個140平方4房或者170嘅4房3衛呢啲咧又得。咁咧再有另外一個優點咧，就係佢附近嚟講咧，佢呢邊咧唔會點塞車，開車出嚟咧比較近啲。如果去翻人工島嘅話咧，大概揸車30分鐘我哋就可以到噶啦。如果揸快啲20零分鐘就可以去到人工島，直接搭車翻香港啦。但係咧再講翻就係咧，佢呢個小區有一個缺點，我頭先未講嘅，就係咧目前嚟講係目前未有直通巴直接翻香港，需要我哋轉一轉車先至得。呢個係佢另外一個缺點。咁嘅話咧，佢呢度咁呢個密度低，住得比較舒適之外咧，再加上咧就係佢呢邊咧，其實你無論去到邊度咧，邊個商場都係13分鐘以內就可以到噶啦。去萬達又好，去今晚嘅華發商都好，佢嘅距離係一樣嘅。再加上呢邊嘅人口冇香洲區咁高，所以咧住喺呢邊啲朋友咧都覺得好舒適。但係咧對於我哋大陸人嚟講咧，需要翻市區上班，日常嘅通勤就冇咁好啦。來回咧會經常喺珠海大道嗰度塞車嘅。咁咧各樣嘅優缺點講晒之後咧，我哋直接上去上邊樣板間睇一睇個戶型嘅優缺點。咁前面少少咧，呢個咧就係我哋小區嗰個大門。咁大門一入嚟咧，呢度就有個好大概差唔多有10幾米長嘅一個水池啦。呢個係水池嚟嘅，唔係泳池，呢個係水池。呢個就係我哋小區入邊嘅一個環境啦。咁呢邊咧正門口呢度，呢個咧都係我哋一個水池嚟嘅，比較舒服咯。呢個水池做到呢邊咧就係我哋小區入邊嘅一個環境啦。呢個咧就係小高層140平方同170平方嘅一個戶型。買樓咧最好係買呢前排呢啲冇遮擋嘅最好，因為買呢啲咧其實老實講佢光線又冇咁好啦，景觀又冇咁好啦，長期住起身咧就冇咁舒服嘅。咁我哋上一上呢個4棟嘅樣板間睇下先。咁我哋依家上到嚟樣板間呢度，我哋呢度咧係2梯5伙嘅一個戶型。咁咧先嚟睇一睇最細嘅呢個單位80平方嘅呢個戶型先。呢度咧就有一個少少嘅一個入戶花園咯。咁咧入到嚟呢度就係我哋一個放鞋櫃嘅一個地方。我哋層高咧就有3米嘅。呢度咧就係我哋一個餐廳咯。先嚟睇一睇呢個廚房，其實80平方呢個廚房咧係夠大噶啦，2個人喺入邊煮餸嘅話咧，完全冇問題嘅。咁呢邊咧我哋仲有一個陽台80平方，仲有一個陽台。嗱，我哋睇下呢度咧放雙開門嘅冰箱係冇問題嘅。先嚟出邊睇一睇先。呢個咧就係生活露台啦，景觀陽台。呢邊咧就係朝東嘅一個位置，呢個係隔離嘅一個小區海倫堡。咁咧下邊咧就係我哋一個底商咯，日常嘅一個食飯、落樓買餸啊，咩樓下就有。咁咧前面呢條路咧，直行咧200米就到我哋西區最大一個海鮮店，海鮮樓。嗰度啲海鮮咧又平又靚嘅，除非你專門點貴嘢啦。咁咧呢個咧就係我哋一個生活露台。景觀陽台，咁呢邊朝東，早上咧就會有太陽，係非常之舒服嘅。咁我哋再嚟睇一睇房間先。呢個咧2個房間，一個乾濕分離，一個洗手間。呢個房間咧就係朝北。呢個房間最大一個缺點咧就係咧佢一年四季幾乎係冇太陽嘅呢邊。咁呢邊呢個冇太陽嘅話咧，住起身日常咧會有啲冰凍，冇咁舒服。所以咧呢間房嘅缺點咧就係，有一間房係朝北，日常冇太陽。如果係2間房，就要2間房長住退休嗰啲咧，呢間房就唔係咁靚啦。咁下邊咧就係我哋嘅一個小區。
我哋小區咧分兩個分開嚟管理嘅，採用圍合式，四周圍都係高樓，中間咧就做咗小高層嘅一個洋房。咁咧我哋都有泳池嘅，喺呢邊呢個位置都有泳池嘅。我睇一睇另外一間房先。呢間房咧就靚仔好多啦，朝東，早上咧就會有太陽，住起身咧都比較舒服啦呢一間。咁呢個床咧，我估計應該有1.8米，冇量過。咁就足夠噶啦，呢個空間呢個位置，因為呢度仲有張台嘅，俾人過去。呢邊咧做一個衣帽間，完全冇問題。或者呢個飄窗咧都可以利用埋起身都 OK 嘅。咁我哋去參觀一下其他嘅嗰個面積先。我哋依家嚟參觀100平方呢個朝南嘅一個戶型。依家先嚟睇一睇呢個廚房先。呢個廚房嘅話咧，兩個人喺入邊煮餸，完全冇問題嘅。呢邊望出嚟咧就係幸福河一個支河。咁廚房三件套全部都有晒啦，放一個呢個位置雙開門嘅冰箱冇問題嘅，呢個位置放得到。2.9米嘅一個層高。嗱，咁呢邊咧朝南嘅一個位置，我哋先出嚟睇一睇先。咁呢個廳嘅開間咧，有差唔多咧3.8米左右啦。呢個開間。呢個咧就係我哋一個陽台，陽台望出嚟咧，嗱呢個咧就係我哋一個醫院嗰個小學，隔離嗰個中學，華中師範附屬嘅中小學就喺呢度啦。咁咧嗰個山咧就係紅旗山，樓下咧就係我哋幸福河嘅一個支河啦。咁樓下隔離呢個咧就係海倫堡嘅一個小區，呢邊咧就係我哋一個公園，非常之靚仔嘅。呢個視野幾乎係冇遮擋，呢邊咧係唔會再起高樓噶啦，所以咧呢一套咧其實好舒服嘅。呢度望出去咧朝南嘅一個位置。咁我哋先嚟睇下房間先。呢一間咧就有少少朝西西斜，有太陽，但係咧起碼咧有太陽曬咧，住起身都算係舒服嘅。就係除咗夏天稍微可能會熱少少，但係呢度望出去嘅光線同埋呢個景觀咧非常之好。望公園，到時咧會望嗰啲商業街、幸福河嘅一個支河。呢一套100平方嘅咧係最實在嘅，我覺得。咁呢個咧房間依然咧景觀望出嚟都係非常之靚。我哋可以睇一睇，望公園、望商業街、望呢個幸福河一個支河。咁咧呢個房間就可能會細翻少少，到時咧就要利用呢個飄窗做個榻榻米或者其他書房又得。如果唔需要3間房嘅情況之下，咁依家咧我哋參觀一下呢個主人房先。入到嚟主人房呢度咧就係一排櫃，我哋做衣帽間。咁咧乾濕分離嘅洗手間全部配備埋嘅。我哋嚟睇一睇呢個房間先。我睇咗一下，大概呢個床嘅話可能有7左右，呢個床應該差唔多，所以佢特登做細咗。但係咧空間都夠嘅。嗱，呢度仲有個台面嘅，呢個床咧再做多3厘米應該都冇問題。呢個位置，咁咧呢邊咧都係冇遮擋嘅景觀，望出去咧就係佢嘅一個醫院啦、學校啦同埋公園啦，有埋太陽。其實呢個戶型咧係好舒服嘅，因為咧每一間房都有太陽，包括我哋嘅一個主陽台都做咗一個即係咧可以照到太陽嘅一個位置。所以咧呢一間100平方係好舒服嘅，呢度望出去。咁我哋依家過嚟睇一睇呢個119平方橫廳嘅一個設計啦，做咗4房嘅2衛。咁咧呢度就係我哋一個入戶花園，呢個入戶花園係得我哋自己使用嘅。我哋再嚟睇下呢個門鎖，呢個門鎖嘅話咧就普羅巴克，咁咧有指紋、密碼、人面識別3種嘅。咁咧呢個燈掣咧我哋用嘅係西門子，全部牌子嘅。你所見到嘅依家咧全部都係膠標咧。嗱，見到呢櫃全部係實木嘅櫃。再睇下呢個門咧，非常之好重嘅。咁呢啲咧全部都係我哋嘅一個膠標啦，膠標嘅一個。然之後咧入到嚟呢邊第一間房同埋第2間房、第3間房其實都係朝北嘅一個戶型。咁呢個橫廳朝北嘅戶型咧，呢個最大嘅缺點咧就係咧佢呢邊係冇太陽嘅，除非咧佢啲太陽喺呢邊西南呢邊嘅位置照過嚟，佢咧房間先會有太陽。唔係嘅話咧，長期喺入邊住咧，
就會覺得好冰凍、冰冷嘅感覺，因為我長期喺大陸住慣呢啲樓，其實我知道呢啲咧長期冇太陽嘅屋咧，住起身好難受嘅。但係咧佢採光好好，前後咧有幾十米嘅一個樓間距，非常之寬，採光好好。呢個冇得講。咁咧呢個咧就係我哋一個廚房啦，廚房嘅三件套歐派呢個咧方太嘅一個牌子嘅一個抽油煙機啦，同埋呢個方太嘅一個消毒碗櫃。咁入邊咧其實係放唔到呢個冰箱噶啦，冰箱嘅位置只可以放呢度，掣咧我哋都已經裝好噶啦。呢個戶型，咁呢個戶型咧最大嘅亮點嚟啦，嗱呢度望出嚟就係我哋嘅一個公園，咁前面呢個咧就係我哋一個公園啦，樓下咧就係我哋幸福河嘅一個支河，咁咧呢個建築白色呢個咧就係我哋社區醫院嚟嘅，已經封頂，不過未開業啊。嗰個咧紅色嗰個咧就係我哋一個學校，華中師範附屬中學小學就喺我哋呢度。咁咧呢個咧就對於我哋以後出售咧就比較好嘅呢個。咁咧前面呢個有水嘅呢個空地咧，將來咧會建呢個商業，係呢個金茂業開發商建嘅。依家咧做緊沉降，即係打緊地基，但係幾時起咧我哋未知，因為咧佢後邊嗰個二期咧，嗰個三期咧個已經爛到尾啦，因為房價跌得犀利，所以唔知幾時會起。呢邊咧就係我哋一個福地星怡灣，咁樓下前面嗰片空地咧都係建開放式嘅一個商業嘅，佢要建晒後邊啲樓賣晒之後咧，佢先開始建嗰個商業。咁樓下咧就係我哋一個幸福河嘅支河，環境係非常之舒服嘅，因為我哋呢一套望出嚟咧，最起碼嗰一片公園嗰度咧係唔會再起樓，唔會有遮擋，係非常之舒服，太陽咧非常之溫暖。嗰邊咧就係我哋一個紅旗一個位置。咁咧呢個陽台差唔多有7米長，唔夠7米，6米長1米寬嘅一個陽台，2.9米嘅一個層高。嗱呢個咧空調我哋用咗美的嘅一個牌子，美的空調。電視就放呢度，咁咧呢度咧呢個位置咧就會做呢個梳化啦，餐廳啦呢個位置。咁咧最好呢3間，如果唔需要咁多間房間嘅話咧，呢啲都可以做麻雀房或者咧書房都好。但係因為呢3間，特別係呢一間係最凍嘅，呢一間朝北，完全係冇太陽嘅，景觀但係非常之靚，完全冇太陽，住起身咧入邊就會有少少冰凍。呢個咧乾濕分離一個洗手間，呢度咧就有一個可以做多個櫃放雜物，完全冇問題。咁樣再過到嚟呢個主人房睇一睇。主人房呢度朝西南，採光絕對冇問題嘅。咁咧景觀視野都非常之好啦，望出嚟就係公園。嗱，咁空間夠大，呢個空間咧大概有12平方米嘅一個使用面積，未加上呢個衣帽間，衣帽間都夠大㗎，衣帽間都夠大。咁咧再睇一睇呢個乾濕分離呢個洗手間。咁咧呢個洗手台咧用咗呢個德國維寶呢個牌子，全部係用嘅高端嘅，包括呢個馬桶啦，全部都係用德國維寶嘅，全部用咗牌子嘢。佢喺開發商咧喺呢一方面做得幾好，但係咧呢個戶型嘅設計地顛到好嚴重嘅，冇得講，因為咧呢幾間房咧都係冇太陽嘅。咁咧如果有興趣嘅朋友咧，可以評論區留言同我討論，或者咧需要啲咩資料，或者可以諮詢我，同你講下戶型嘅一個優缺點。右上角咧有我電話，或者加我 WeChat、WhatsApp 都冇問題嘅。歡迎大家評論區留言同我討論。